呢個係上比嘅馬車，不來冇用啊，好容易散。呢個胸部，呢個胸部嘅馬車，要做到啲你要識睇，唔知道邊度落筆，唔緊用墨唔準。好似呢個位啊，你打一下，你要抹鏡到邊度？呢個位，呢個位就我減大筆劈落去，掟出去，掟出去。我講方法俾你知啫，因為我少畫，我都，如果我慢慢畫，我畫到好靚就好準，慢慢睇到。呢啲地方唔使先大約，呢個中間啦，馬身中間啦，呢個透視嚟講睇到一半啫。墨腳就先畫呢隻先咯。呢啲啊，啲假嘅藍竹筆好容易散，呢啲900米啊，900米，因為啲平嘢嚟㗎嘛，正式藍竹筆係好用啊，好貴㗎嘛。頭先100米嗰啲都係普通嘅啫嘛。呢啊，我哋又冇咩睇馬啫，唔多了解佢個型啊。呢啲定喺個位啊，呢個有啲毛啊。馬蹄都本來呢啲咧就咁樣刷一筆嘅，我睇唔清楚。呢隻我用木龍墨、乾墨散得毛，腳踭有啲毛咁樣啊。呢個位咧就好標準嘅呢邊肉嘛，呢邊本來肉都係好淡啊嘛，因為透視嘅問題嘛，要前要後嘛，淡墨嚟畫啊，真係。呢個大髀㗎，你知道畫緊咩？呢個腳踭、膝頭哥，開叉。今次你去有3個月啊，4個月啊，好似好耐咁啊！今年4個月啊，係咪？係咯，我覺得好似好耐咁啊，好似唔止3個月咁啊。下個月未有去啊？哇！而家打緊仗，你仲敢去啊？應該唔會打到船啊！好難講啊！呀，隻子彈冇啱啊！其實真係。而家美國佬死鳩得罪啊，乞人憎啊！臭卡啊！我仲係用淡墨勾個輪廓啫。
咁多人喺出邊，出邊啊！咁啊，佢有下晝都有啊，有啲嚟食嘢噶嘛。我冇話只有朋友3點2、3個字正走得晒，咁我唔揀你早嚟啊，因為佢呢個禮拜出吉隆坡，呢個禮拜唔得閒。我都得閒要考試啊！考咩啊？咩試啊？考美試啊！佢係咩地方考嘅？吉隆坡一啲學院啊。政府㗎？唔係啊，有啲船嘅，不過自己俾錢先啊，陣間佢俾翻你啊 claim 翻你啊。邊個俾嘅？邊個俾你嘅？自己俾先，跟住船。唔係啊，我知。哦，船咯。我船嗰度都愛考㗎。愛考啊，唔考唔上得船。冇法子啦。唔知嘅，好正常。因為我哋咁樣講啊，我眼又冇乜覺光，啲細節啊未必睇得到盡。啲畫嘛，一筆一筆係肯定嘅，塗下畫出嚟都冇力嘅，走到都軟賴賴。以前畫好多，因為嗰陣時好興嘅碼圖，人哋訂咗畫嘅，都冇畫得幾10年都冇。我諗住佢冇開檔，今日佢晏嚟嘅，往日3點幾佢擺晒台嘅，咁擺上我哋都入得。所以你畫呢個邊個腳啊？你就注意佢同呢個關係咯嚇。咁我呢個唔夠準。係入房嘅嘢我講翻先。呢個就啱冇啦。總之呢度嗰邊嘅盡量用白馬，唔係佢木變咗透視感。呢個除非同埋有西洋畫底好。